今次呢條片就會示範下 eLocker 係點樣可以保護我哋嘅文件啦。咁我哋就會用一個勒索軟件嘅模擬器，首先去加密一般嘅文件夾去測試一下，之後就會嘗試咧加密 Protected Zone 入邊嘅文件，去睇一睇保護嘅效果嘅。好，咁接下來咧會有同事繼續示範，請繼續收睇。大家好啊！呢段影片咧主要係想示範咧，好多電腦就算有安裝咗殺毒軟件都好啦，其實都未必可以阻擋到一啲綁架勒索軟件去加密電腦，或者甚至乎佢能夠駁到佢嘅 share drive 裏邊嗰啲文件。咁就係我哋所謂嘅 ransomware 啦。咁呢度就行一個模擬器就模擬係中咗 ransomware。咁我哋睇下antivirus 擋唔擋到啦。咁你見到個模擬嘅 ransomware 就走咗出嚟啦，行起咗啦。咁可以揀，因為呢個係一個模擬器嘅啫，做一個測試。咁可以揀一個目標嘅文件夾。喺現實世界當然佢唔會選擇性啦，只要佢能夠駁到佢嘅位置，佢都會加密咗你嘅公司嘅資料啦。咁呢度你見到咧，佢揀咗 desktop test file 嗰個 folder。咁好快你見到咧，其實嗰啲文件已經加密咗。咁呢一個係模擬器啦，所以佢好好嘅，佢顯示埋俾你睇加密咗幾多文件。咁你見到嗰啲嘅目標文件咧，個 extension 咧已經變咗係點 .gg 噶啦，即係一個加密狀態。咁你已經開唔到呢啲 file 噶啦。好啦，跟住我哋就睇下同一個 ransomware 呢個 simulator。咁佢可唔可以加密喺 eLocker 保護範圍裏邊嘅文件呢？呢啲就係 eLocker 保護嗰個嘅 Protected Zone 啦，我哋嗰個保護嘅環境啦。同樣行翻頭先我哋嗰個 ransomware 嗰個 simulator 啦。咁今次揀嗰個目標嘅文件夾就唔係 desktop 啦，就揀翻 eLocker其中一啲受保護嘅範圍啦，例如 by default eLocker 嗰個保護 local 嗰個保護嘅位置就係 ProDIR 啦。OK， 好啦，嘗試去 encrypt 啦。好快你已經見到咧 encrypt 嘅文件，即係被 encrypt 嘅文件係0啦。而你喺翻嗰個 ransomware 嘅 simulator，你見到係 access denied。咁即係話，我哋個 eLocker 嗰個保護個 virtual zone 咧，係可以 prevent 呢一啲不知名嘅 access 啦。其實唔淨止 ransomware 啦，甚或至例如而家我哋成日講嘅龍蝦或者個 user 會用 AI 咁喺保護區裏邊嘅資料咧，其實都係可以擋隔到呢一啲唔容許嘅 access 嘅。睇完段片，如果想了解更多咧，就可以瀏覽我哋 OTTL 嘅官方網站，同埋睇一睇咧影片描述欄入邊嘅相關嘅 link 啦，咁同埋聯絡我哋預約產品示範或者查詢方案嘅詳情啦。